好，就今次講咧就係裝個 Docker。咁啊，之前我哋整咗個 VM 啊 AS3，我今次裝個佢已經裝好咗個 Ubuntu，咁今次就裝埋個 Docker。呢個係用個 PowerShell 經過 SSH 入去做嘢，咁有咩好處咧？就係可以 copy and paste。咁我已經抄咗兩個檔案入去，檔案夾。咁啊呢個 eDMS 咧，下一次先講。咁啊 Docker 咧就係我準備好咗點樣自動安裝個 Docker。咁啊呢個我叫做 fork 咗佢過嚟，即係抄咗一份俾我俾自己用嘅。咁啊原作者就係呢位，咁就佢做咗出嚟咧，佢主要咧係幫你安裝一個叫做 Nginx Reverse Proxy 嘅 Manager。呢度有寫，佢會將 Docker CE 即係 Community 嘅版本呢個 Docker Compose，然後佢將呢個就 Nginx Proxy Manager，佢最主要將呢個。咁呢個 Liquid Dome 同埋呢個 Speed Test 咧係冇乜重要嘅嘢嚟，我係唔裝嘅啫，即係呢三個我都唔裝，我只係利用佢咧裝咗 Docker CE、Docker Compose 同埋呢個 Portainer。咁其實你可以自己慢慢裝嘅，即係手動咁慢慢裝。咁我就費事抄咗佢，用咗佢個 script 就得啦。咁啊 copy 入咗嚟咧就啲公，我抄佢落嚟咧，咁就俾個名佢咧，譬如 Store， 咁佢會將佢抄咗落嚟。咁我已經擺咗落去叫 Docker 度，所以唔再做呢個。CD 嘅 Docker。咁佢有一堆嘢喺度㗎，我淨係呢扎嘢咧，就係我都唔用嘅呢三個，咁所以咧就冇嘢需要改，淨係將呢個 Docker Shell 呢個就轉做可以 executable。留咗 Docker，變咗綠色嗰個，即係可以 execute 啦。咁然後你就 execute 佢，咁就搞掂啦。咁我介紹一下佢個 script 係做啲咩嘅，唔係呢個。揀都揀錯，呢個先係 script。揾唔到，
搞咗，開唔到，整咗呢個 Windows 11，即係好多嘢都開唔到嘅，好多嘢都搞唔準你搞。好，佢就有兩個 function，然後咧就分呢個嘅時候咧，其實佢就等於 call 翻呢個 function。咁佢係問你係邊一個 operating system，咁佢寫好咗個 script support 幾種，咁然後你揀好咗咧，佢就跳去 install apps，即係上高呢度啦。咁佢再問你要邊啲嘢，然後佢就跳去你答咗佢之後咧，佢就跳去 install，即係呢個 start install。我一路 run 咧，你又要知道佢問你啲咩嘢，你答咗之後佢做啲乜嘢咁解。咁即係其實咧，佢就根據你答咗佢要裝啲乜嘢，唔裝啲乜嘢，咁佢就去安裝咁解。呢度咧就睇下可唔可以，我想縮細嘅啫，即係 collapse 咗佢。即係呢個 CentOS 咧就咁樣做。如果你係 Arch Linux 咧就咁樣做，然後就你要邊一隻嘢咧，佢就裝你裝 Docker Compose，佢就咁做，諸如此類，都好直接嘅。不過佢就因為寫得好用心啊，咁啊我攞嚟用就算數啦。咁我而家去用啦，用咧頭先已經整咗個 X。咁佢問你係邊隻 OS， 咁我係4 Ubuntu。佢問你個 root， 即係個 super user 個 password， 要唔要呢個 C Docker？ 咁我就要 Docker Compose 要，呢個就唔要啦，呢個都唔要，呢個更加唔要，呢個要。咁 Container 咧，佢有兩個版本嘅，即係佢話 CE， 佢可以裝咗做 standalone， 即係一個 server 一個 Container， 咁亦都可以裝個2號選擇叫 agent 咧就係少好多嘢嘅，咁冇個 UI， 咁即係話咧，你如果已經裝咗一個 Container CE 咧，你可以由佢控制一個或以上嘅 agent， 咁變咗咧就好似方便啲咁啦。咁但係我就唔中意用嘅，因為好多時你一個 Docker 入邊咧，就一個 container 管晒，即係每個 Docker 都有一個 container 嚟管咧，好過你一個 Docker 管幾個，好過你一個 container 管幾個 Docker 上高嘅 container agent， 咁會麻煩啲。意思即係如果你個 container 死咗咧，你嗰啲 agent 咪即係廢咗，咁所以唔係幾理想。另外你如果好多個 agent 一齊嘅時候，就太過複雜，啲名可能重複啊，啲 network 嗰啲名又重複啊，所以總之可以避免就唔用咧，因為你個系統簡化啲，比較容易啲理解。我用咁佢一路去做啦，唔使由呢個開始，你唔使搞嘅，翹埋隻手得啦。
咁你見到咧就係由上高答係邊個 OS，然後要邊一堆嘢，個 option 係乜嘢，咁然後佢根據你啲指示咧就 run 嗰啲 script，一路咁幫你裝晒啲工具，幾好嘅。我用咗好多次，你都從未出現過不知名嘅問題。佢甚至乎咧，連你個 docker command 要加做 super user 個 group，或者叫你 current，你目前 login 嗰個 user，佢都可以加埋落去。咁日後咧，你 report 咗之後咧，你打 docker 嗰啲 command 咧，佢就唔需要你用呢個 super user，即係唔使再答多一句，即係唔使用加個 sudo 喺前面咁樣。陣間我可以示範俾你睇啊。好，做完啦。原本咧，你咁樣打咧，佢唔得嘅。你要 sudo 佢就出。咁其實咧，當我 reboot 咗之後咧，佢就已經係自然有咗啦。即係其實頭先嗰個 script 已經幫我將啱啱我而家 login 咗呢個叫 March 呢個 username 加咗落去個 super user group。咁於是乎下一次我 log out 咗 login 嘅時候咧，我唔需要再打呢個 sud 喺前面咧，就咁打 docker，然後 command， 咁佢就會識得做嘢啦。咁就呢度做完，咁我哋可以去睇一個 container 開唔開到啦。9000第一次 login 佢就會 create 個 admin user。咁頭先個 username 咩我都改埋嘅，習慣啦，費事搞咁多 user 出嚟，一陣間有 admin 啊，一陣間有 root 啊，一陣間有你個自己個名啊，所以我要咁樣已經開到啦 ，save local container 得一隻。嗱，而家目前呢個 docker 咧，即係呢個 Ubuntu 加咗個 docker， 喺個 docker 上高咧 run 緊嘅佢叫 container 嘅 VM 咁嘅嘢咧，就得一個。咁跟住落去咧，我哋會裝好多個，咁啊可以裝個 Nextcloud 嗰啲嘢上去。咁呢個話俾你聽，得一個 container 咧，同呢度一樣，佢係一個 container porter， 得咁樣。就今集就完咗啦，因為好簡單，只要你有嗰個 script， 你就咩都做到。之後我會擺個 link 喺下邊，等你去攞嚟用。OK，就咁。